我好中意啲薑葱味啊！每一啖都係一隻雞味，雞有雞味真係。或者你哋就最近廣州有本地牛奶品牌推出咗隻雞味牛奶，即刻喺網上爆紅。咁有人直接吐槽話太騎呢唔敢買，亦都有人心喐喐想試下，話得唔得試過先知啦。咁今日咧就等我哋同大家一齊做下勇士，幫大家試下味先。咁我哋啱先已經試完呢個牛奶啦，其實佢味道係好衝擊嘅。咁呢隻牛奶咧，似乎已經超越咗普通牛奶嘅範疇。咁唔少網友咧都發揮咗佢哋嘅小宇宙，去研究出各種搭配啦，譬如話煮公仔麵啊，比如話煮麻辣燙啊，或者係煮絲瓜啊等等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喺現場咧都可以俾大家試下煮麵，睇下煮麵會唔會好食。就係先煮熟少少麵，跟住我哋就將啲牛奶煮落去，跟住放少少調味包，睇下佢係點樣。係好食嘅喎，煮完麵之後咧就覺得佢嗰個薑葱雞味係減少咗好多嘅，但係咧又確實有少少呢個奶味嘅香喺入邊。其實雞味牛奶咧都唔算係第一款跨界嘅料理啦。咁早排已經有五指毛桃嘅雪糕啊、白酒味嘅咖啡啊、黑松露嘅拿鐵啊等等。咁好似呢啲產品一推出咧，就已經俾人瘋狂嘅轉發，都成為我哋後生仔女追捧嘅潮流啦。不過通常都係快紅快落，依家已經冇咩人提起啦。咁今次呢個薑葱白切雞風味牛奶，唔知又可以 hit 幾耐呢？